玩咗個遊戲機動遊戲嗰個啊。哦。我排隊乜鬼啊？哇咁。係啊，等先，我影影呢個位先。因為呢個車場係咯。海鷗線車。海鷗線車係咯。自由女神像。自由女神像。自由女神像即係阿 Grace。係啊，呢個真係。哦，我知，我明。即係意思，阿 Grace 咪成日會，哎呀好自由啊 Grace。阿 Grace 話佢好自由噶嘛，自由啊。自由啊。咁我哋離遠影咪得，唔使行過去。如果是下面咁多人。乜動漫嘢啊？如果日本近香港嗰隻啊。係啊。3隻飛機。咩嗰啲叫咩？咩地殼變動，唰一聲去咗嗰度。係啊。門都整啊！唔使慳咗飛機費。係啊。我哋慳2000幾3000。哇！見到。哇！正啊！係啊。我帶翻先。我聽到好似啲女跳舞喎。係啊。我聽到。係啊，見到。啊，嗰度啊，樓梯見到啊，真係有樓梯嗰度人。打 call， 我哋之前有啲做嗰啲嘢咧，打 call 嗰啲咧，呢個可以影啊，可以。真係超大。係，太大隻，勁。抄晒你射咯！我哋仲有咩？我哋橙色單多。抄晒人哋啲人係自己嚟。係啊，我咁大隻真係好大隻。係咯，再咗獨波，真係超大。係啊。我們到這個在我。